好，可以，OK。慢慢嚟啊，冷靜啲先，慢慢鬆開隻手，放低。好，咁你而家係邊度整到啊？左邊膝頭哥。左邊膝頭哥，咁除咗膝頭哥，有冇其他地方係整親㗎？好啦，好。咁有冇印象膝頭哥係點樣整親？係頭先俾人踢到啊，定係自己撞到啊？哦，俾人鏟低啊！咁你有冇印象俾人鏟低嗰陣時，膝頭哥有發出一啲聲音，例如啪一聲之類嗰啲啊？好，好。咁而家慢慢 feel 下膝頭哥1至10分號，有幾多分號？6、7分。6、7分大概啦。咁你膝頭哥之前有冇受過傷或者做過手術之類嗰啲啊？好，好。咁根據你嘅講法咧，我判斷你係頭先係踢波嗰時俾人鏟啦，膝頭哥內翻受到佢鏟嘅力，所以整親條外側韌帶，即係 LCL 損傷啦好多。先生，我想問你，頭先踢波俾人鏟咗。OK， 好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想睇個傷口嘅時候，先生你可唔可以咧就補掂傷口嘅位置先？成隻腳可唔可以放低佢？好，我發覺你呢個傷口好似有腫脹喎，咁我而家再睇咩事先？咦，我想問下你內側好，定係得內側？係腫脹。好，咁我再先生，我想再盡量問下你其他有冇其他位置有痛嘅位置？例如我想問下你呢個隻腳可唔可以喐到？可唔可以喐到？喐到，OK。好，我想問下你右腳咧個膝頭哥痛唔痛咧？唔痛，OK。咁你右腳嘅呢個嘅脊椎嘅喐唔到咧？喐到，OK。咁如果喐到嘅話，我哋再試下做呢個動作，可唔可以將你嘅左腳可唔可以試下咧提高咧？試下提高少少，放低。我哋做一次嘅時候。咁先生，我想問你而家有幾分？7分痛 ，OK。好，我哋再試下一次，可唔可以再上多次 ？OK， 再做多次咯，再做多次就試下，可以試下嚟㗎。OK， 如果冇問題嘅話，我哋可以再嘗試，可唔可以試下自己起身咧？係啊。呢度痛唔痛？呢度咧，呢度痛唔痛？呢度咧，有少少痛嘅。呢度咧，呢度痛，呢度痛，痛嘅程度係點啊？6、7分啊！呢度痛，呢度痛，呢度好痛，係幾多痛啊？10成有幾多？8、9成，我 feel 到係有少少水腫嘅感覺，應該係 LCL 嘅拉傷。先生係你整親嘅，先生幫整親。你擺低嘅時候，試下幫我坐嘅時候，啱啦，擺低隻腳。你係邊個？我係膝頭哥。好，我而家幫你上嚟做檢查先。你呢個位置？外側痛。咁你其他位有冇受傷？即係淨係膝頭哥。係啊。因為我見你膝頭哥都有腫脹嘅情況。你有幾分痛？你而家試下喐下左腳嘅支，係右腳嘅支，兩隻腳都喐下。試下抬高隻腳，好，左腳再扭多下。
你而家試下企呢度，好唔緊要，好。我哋先啦，依家我會幫你喐動下你嘅膝頭哥嘅，但係抬高你嘅大髀咧。依家我會彎曲你嘅膝頭哥啦。如果痛嘅時候就同我講聲。咁樣係咪？咁樣咧？咁樣咧？咁樣10分滿分有幾多分痛咧？分痛。好，我幫你活動下你嘅膝頭哥先。跟住依家我會將你嘅膝頭哥推入去少少。OK，咁我已經 feel 到你膝頭哥呢個位咧係開始有啲鬆啦。咁我應該係判斷係呢個 LCL 嘅位有少少鬆開嘅，有少少撕裂嘅。好，依家放翻低先，真係唔好喐住啊！我哋而家試下做個 skill test，睇下你可唔可以上翻場啊？好，咁你隻手我先，就交叉。跟住右膝頭右直即右腳搭上嚟，試下慢慢起身，1、2，OK，跟住你而家試下行幾步左邊膝頭哥揾唔準，有冇 feel 到痛啊？或者有少少緊張 ？OK 啊，仲行到啊 ，OK 嘅。咁我哋試下做啲 skill test 啊。好，咁首先會試下做個步咁樣，睇下個膝頭哥會唔會外翻啊？OK，而家試下做變向口，即係可以咁樣啦，跟住就打開嚟嘅，睇下膝頭哥。OK，係唔痛嘅，唔痛。OK，咁我哋試下做個起跳深蹲落去咁樣，睇下膝頭哥 O 唔 OK。OK 嘅，咁我哋試下最後一個動作，就係試下真係踢波當呢度有個波啦。好，你就試下用你頭先受傷嘅左膝頭哥去支撐，咁樣做一個踢，就睇下左膝頭哥定。OK，再嚟多次。OK 嘅，OK，好，咁你而家應該個左膝頭哥係冇乜嘢可以上翻場。好。啱啱咧就已經有同事幫你 check 咗你膝頭哥嘅傷勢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會用 Police 嘅方法嚟幫你加速你嘅恢復啦，同埋等你可以快啲上場比賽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保護你嘅膝頭哥啦，因為會驚你如果又太劇烈嘅運動咧，會二次受傷啊，或者加劇咗你嘅傷勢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少少護膝或者彈性繃帶綁住你嘅膝頭哥，咁等你喺呢一段時間可以康復得好啲，同埋唔會再整親啊咁樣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做少少適當嘅負重啦，例如我哋可以做少少屈身嘅動作啦，咁就可以加速你嘅血液循環，同埋可以等你恢復得好啲啦。係啦，咁之後咧，如果做到呢啲咧，就可以做下呢啲坐低起身呢啲動作，咁就等你可以慢慢習慣膝頭哥嘅喐啦，咁就都係加速你嘅恢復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做完呢啲咧，仲可以冰敷下佢啦。咁我哋會喺你傷嗰個位嘅附近用少少冰敷啦，每次敷15至20分鐘啦。因為如果敷太耐嘅話，驚你附近嘅皮膚會凍傷啦。同埋每一日可能敷幾次咁樣，咁我可以等你恢復得好啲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仲可以做少少加壓啦，例如好似頭先嘅保護咁樣，用少少護膝或者彈性繃帶，都係固定你嘅膝頭哥啦，等佢可以恢復得好啲啊咁樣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提升你個膝頭哥啦，例如我哋可以攞你嘅書包，或者喺你瞓覺嘅時候攞你嘅枕頭墊嗰個膝頭哥。咁咧就可以等你嘅血液流翻去心臟啦，等佢唔會有好多腫啊或者痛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 Police 嘅方法啦，等你可以快啲上場比賽。